Hello， 大家好，我是 Crystal， 是多伦多的全职地产经纪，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 咁我今天咧就带大家来到万锦市 Markfield 区去看一间双车房3200尺的独立屋。咁依间屋咧就有四间房，再加一个书房，同埋有四个洗手间嘅。佢个 basement 咧亦都已经系装修咗噶啦。咁咧依一间屋咧已经系大概31年噶啦。咁31年嘅樓，咁入邊大部分嘅裝修都已經唔係咁現代化，唔係咁 up to date， 咁所以業主咧佢就將成個一樓同埋二樓全部洗手間咧，佢都裝修咗嘅，佢都裝修得都幾靚噶，我相信業主真係用咗好多心思去裝修嘅。咁 Markfield 區有啲咩好呢？其實兩樣嘢 ，location 同埋校網區。咁我哋而家先睇一睇個地圖，去帶我帶大家介紹一下周圍嘅環境先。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地理位置先。咁佢嘅 location 咧係相當之不錯嘅。咁呢個就係萬錦市啦。咁間屋嘅 location 咧就係16街 McCowan 嘅西南角位。咁佢附近依度啦，已經係有個 Markfield Mall， 係萬錦市其唯一一個鬼佬 mall 咯。咁有 Markfield Mall， 依度有 Walmart 嘅。咁佢對面依度咧有個華人超級市場，跟住按波羅依度係有 Lublo 啊、LCBO 啊，依度有 HomeSense， 同埋附近依度咧都已經係有唔同類型嘅餐廳。唔理係鬼佬餐廳定係好似香港人中意嘅茶餐廳、酒樓都已經係有齊曬，同埋附近咧，佢喺大街嘅唔同個 corner 位咧，都已經係有唔同類型嘅 supermarket。咁佢亦都離Markham 嘅 Main 街 Uniview 係好近嘅喎。咁好多人中意，譬如喺冬天就未必去啦，會比較凍，但係春夏秋季嗰陣時咧，係有好多人咧中意去嗰度散步嘅。好啦，咁第二个咁就讲翻校网区啦。咁小学咧就系、是、Central Park Public School。咁喺依间屋咧，如果行过依间学校咧，我都唔需要五分钟，咁你就已经到学校噶啦。咁佢嘅 ranking 咧就系、是、排131嘅。而中学就系、是、Markfield Secondary School。依间学校其实喺依十年咧，佢中学佢个 ranking 升得好快噶。佢今年同上年，佢而家已经系成个多伦多嘅中学区排第二名嘅。咁如果你嘅小朋友咧，佢系天主教嘅咧，咁就可以入去依个圣 Matthew Catholic 嘅 Elementary School， 系一间小学嚟嘅。咁佢嘅排名咧系83嘅，都相当之不错噶。咁如果中意户外活动嘅朋友咧，咁依个 location 都好方便噶、哦。最近咧就已经系有两个 golf club， 一个系 Angus Glen 同埋 Upper Uniview Golf Club。跟住依度有一个大嘅公园，同埋有 Two Good Point Park。咁呢啲咧都系有嗰啲 trail 可以俾你行嘅，或者亦都可以去 Rouge River 依一个再大少少嘅一个 hiking 嘅地方。咁跟住咧。如果是喜歡譬如游水啊或者做運動的呢，那就可以來到這個 Centennial 的 Community Center。 這裡是有曬游泳池啊、 Library 啊，還有個 Hockey Arena 的，或者可以選擇去 Angus Glen Community Center。 那它的 Community Center 後面呢都已經是有那些給小朋友玩的公園啊。啱啱讲 location， 我都唔记得讲到添，就系啦。如果要去 downtown 翻工嘅朋友咧，咁通常如果你唔想揸车，咁你就会搭 Go Train 噶嘛。依间屋离嗰个 Go Train Centennial Go Train 站咧系好近嘅啫。你去揸车其实可能三分钟你都已经去到嗰度，咁你就将架车停喺嗰度，跟住咁你就可以直接去搭 Go Train。好，咁我哋而家嚟了解一下依一区嘅 demographic 先。咁佢依一区咧系有 92% 咧都系自住嘅、哦。咁每一个屋企嘅 household income 咧大概系150,000加子。咁有 60% 都系有做嘢，咁40% 冇做嘢咧，我相信嗰啲应该系家庭主妇啦。
咁31% 係講國語嘅人喺度居住，29% 係講英文，20% 係講廣東話嘅。咁依一區咧，大部分70%咧都係移民過嚟嘅。咁我哋而家就喺間屋嘅外邊，咁你睇到啲屋嘅 design 或者顏色，你都估到依個咧係可能30至40年嘅區嚟嘅啦。但係個好處就係屋與屋之間個闊度咧係比較闊嘅，同埋都多啲樹。咁我哋而家入到間屋，個玄關位咧係直通到去二樓嘅天花嘅。咁同埋咧，佢喺二樓嗰度咧係有3個細窗去射入嗰啲陽光去間屋，咁所以成個玄關位都係好光猛。咁間屋嘅正門咧係向西嘅。佢依一個玄關位至到個客廁同埋個洗衣房都係用咗大理石噶。咁依個就係個客廁，都係全新裝修過嘅，全部嘢都係新。跟住我哋可以嚟到洗衣房。洗衣房依、这個右手邊嘅門係可以直接去到個雙車房噶。咁嗰度仲有啲位，咁相信個買家可以再喺嗰度搭一啲built-in 嘅櫃咁啊，或者做一啲鞋櫃，咁就方便擺嘢啦。咁依個就係個 double car garage。個業主咧喺左手邊依邊咧，亦都搭咗啲木架嘅，咁可以擺譬如車嗰啲零件啊，即係譬如玻璃水啊，或者車胎咁樣。好啦，咁咧大門嘅左手邊咧就係個客廳。咁依間屋都已經係30年噶啦，咁嗰陣時咧，啲發展商起一樓或者二樓嗰啲樓層咧就冇咁高嘅，咁依間屋嘅樓層係大概係8尺，不過佢勝在就係佢啲窗都比較大，所以咧間屋睇落去都比較光猛，同埋唔會覺得咁壓迫感咯。客厅后面就是个饭厅，咁呢度可以摆一个8至10人嘅大台，各时各节就可以请朋友过嚟啦。同埋佢一楼咧，全部嗰啲墙咧都系重新入过嘅。好啦，咁呢一边就是个 family room。有冇睇到個火爐啊？個業主特登係留翻個原本嘅火爐，即係佢冇 touch up 過嘅，即係留翻少少依間屋嘅 style 喺度咯。個 family room 同埋個廚房咧，都係望到個後花園噶。佢依邊啲牆咧係重新打開噶，因為以前30年前佢哋發展商設計嗰啲屋咧，好似 living room、family room 全部好似一個 box 入邊咁樣，全部都係有牆嘅。咁我相信依個 seller 佢就將嗰啲牆全部都拆曬，咁就做咗個 open concept。廚房依個牆依個柱咧，佢係拆唔到嘅，因為依個係其中一個主力柱。咁亦都以前應該咧係有埲牆隔住咗廚房，咁業主係重新打通曬，咁變成間屋就更加光猛咯。咁佢依啲廚房嘅 countertop 咧都係用咗大理石嘅，同埋佢係好多櫃去俾新個買家去擺嘢，
即我相信呢个厨房应该系够一般嘅 family 去摆厨房要用嘅嘢噶啦。大家亦都要留意一下，整间屋嗰啲窗咧，连埋嗰个 balcony 个门咧，全部都系新噶。咁你呢啲窗起码都可以用到20年。厨房隔篱呢度咧系有个书房。大家留意一下咯，佢成间屋除咗个 dining room area 咧，佢都做晒 smooth ceiling， 咁即系佢个天花板系平滑嘅，唔会嗰啲 popcorn ceiling， 同埋佢亦都装晒 pot light。好，咁我哋而家落去个 basement 睇下先。咁呢一个 basement 咧，唔系全新装修嘅，佢应该业主可能系佢十几年或者廿几年前嗰阵时已经装修咗，所以你睇得出。呢啲嘢系唔系话残旧啦，不过系完全唔 up to date。但系胜在就系佢已经间好晒啲房，同埋有厕所位。咁到时可能你只不过去揾人再去重新执一执，譬如换咗个地毡啊，touch下个 ceiling 啊，再油翻啲油。整个 basement 是很大的，这里或者你可以整个迷你影院啦。如果家里有小朋友的，就可以将这里整了个 play area。刚刚我手指那里，那里是个 furnace room 来的。好，我们现在即刻上去二楼看先。这堂楼梯呢都是新的，那我觉得呢佢都系啱啱 varnish 过，即系搽咗层蜡喺上面，睇落好立立领。呢、这、一个一上到楼梯就系个主人房，咁佢哋个业主咧，佢二楼就唔系做咗好多大嘅装修嘅，咁你睇得出啦，啲窗帘冇换到，咁同埋地都系旧式嘅地毡，但系佢系油咗个墙嘅。呢间房就比较长型，系一定可以摆到个 king size， 仲可以摆按摩椅同埋啲柜。咁、那个 master bedroom 咧就系、是、overlook 个前院啦。前面呢度咧就系、是、有两个大型嘅衣柜。跟住一路行落去咧，就系、是、个洗手间。咁洗手间咧，佢系做咗装修嘅。咁有两个星盘啦，都系大理石石台，衣柜亦都系全新噶。同埋我都几中意佢企缸嗰个 shower。佢呢一個 shower 咧係連埋按摩噶。咁呢個係個 linen closet， 即係可以把啲毛巾啊、枕頭套啊、床單嗰啲櫃。好，呢個係第二個睡房。
这个是有个衣柜。第二个睡房和第三个睡房，这两间房的 size 都是比较大，如果你真的要摆一个 king size 的床，你是可以摆到的。同样都是有一个衣柜在这里。二楼的另外那三个睡房呢，就 share 这一个洗手间。咁呢个洗手间亦都做咗两个星盘，不过个浴缸咧佢就冇装修到，呢个都系原本 original 嘅浴缸同埋嗰啲瓷砖。好啦，依个系第四间房。我中意佢啲房咧，全部都系时时正正咧，好容易摆家私，同埋佢每间房啲窗都比较大，显得好光猛。好，俾大家再睇多次先。呢个就系二楼 overlooking， 即系一楼个玄关位嗰个位置。咁唔知道各位朋友觉得啱啱间屋点样呢？咁佢一楼嗰度咧就完全装修晒，咁二楼嗰度咧有几样嘢可能新嘅买家佢都会想执嘅。如果好似我嘅话，咁我就会换咗，即系将啲地毡起晒，换晒木地板啦。窗簾換過曬，第三個就是第二個廁所的浴缸，我都應該會換一換。但是換曬依三樣嘢之後咧，咁其實都已經可以搬入嚟住噶啦。咁如果大家對依間屋或者係關於多倫多地產有任何問題嘅話，可以喺依個 contact list 度去聯絡我嘅，或者亦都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 俾我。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